早晨，早晨。咁今日咧，你見到呢度有好多隻錶啦，咁都知道我哋嚟咗間錶店嘅。咁唔知兩位對錶有冇研究或者中唔中意錶？我自己就本身都中意錶嘅，跟住我中意佢嘅款式，跟住可以帶唔同嘅顏色啊款式出街，咁我覺得襯衫係幾好嘅。機械錶或者 Quartz 啊，即係唔同機芯嘅錶我都有儲嘅，因為我覺得大家嘅 preference 唔同啦，可能有啲人會覺得 automatic 嘅，可能我會成日戴，咁我就會做嘢嘅時候，咁就我唔使成日交時間或者點樣。咁但係我平時我做嘢都唔會點樣戴錶嘅，咁所以其實 automatic 又好 Quartz 又好，唔同機芯嘅我都有儲嘅咁樣。平時有冇砌開模型啊？之前細個以前有砌模型嘅，砌車嗰啲模型，但係錶就冇砌過。通常都係自己換下啲錶帶啊，拆下啲格啊嗰啲啫。LEGO 嗰啲算唔算咧？LEGO 咯，跟住但係錶就真係好想試下啦。我想問下咧，你哋呢度嘅錶，你覺得最大嘅特色係咩？我哋其中有一隻咧係隻機芯係香港做，咁機械機芯嚟講咧，咁我覺得暫時嚟講呢樣嘢係最香港嘅。同埋其實我哋呢隻錶如果係瑞士做嘅話係平啲添。不過一陣間大家有得試喎，即係真係喺度砌一隻機械機芯，咁喺度裝嵌喺度砌，咁一定係香港製造。好啊，好啊。Queen 啊，我見到啲零件咧，唔同嘅 parts 好細粒，好精細喎。你接下來要我哋做嘢會唔會好難？嗱，我哋今日會砌嘅咧係呢兩隻錶。係。咁砌嗰隻機芯咧，就係開頭我哋最有挑戰性嗰部分。砌入隻錶之前咧，我會望一望兩位嘅 performance。咁啊，砌得好啲嗰個咧，就有得揀錶款。但係點樣可以分到好定唔好咧？你大力少少夾落去咧，就會花㗎。哦。我哋第一步，我哋戴咗手指套先。係。咁呢樣嘢好做，呢個月咧，隻機芯就有好多顏色㗎。Organic material 最好就唔好掂到隻錶啦。我哋係好開心印到 Made in Hong Kong 喺呢件件度嘅。印到嘅話，理論上就要攞到產地來源證嘅，所以我哋印到係好開心嘅呢件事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我哋叫 Train Wheel Bridge，有 serial number 嘅呢個。Queen 啊，我想問點解你咁堅持要機芯都係香港製造嘅？其實就係做錶做咗幾年之後咧，就發現咧好多香港人其實係有呢個能力，我又有啲經驗。咁你香港嘅一隻錶，如果機芯唔係香港做，我覺得爭啲咯。嗱，而家咧就最緊要啦，同埋最型嗰一 part 嚟嘅。係啊，咁就我哋裝個擺啦。呢個咧，如果打直夾會容易少少。係啦，跟住擺咗落去之後咧，就擰個左，爭少少，爭少少，係咪好難啊？好難啊呢個。要唞啖大氣。而我裝咧，我係咁其實個金色圈係要攝喺呢個金色圈下低嘅。係啊，跟住咧就個金色圈個軸就要落呢個位，你望一望個 screen 呢一個。係。喺正支叉隔離嗰個紅色 ，make sure 個叉喺個啱個位置先。佢係有個好似叉咁樣嘅位，然後你入去嘅時候，可能已經唔小心會喐到佢，咁佢就你一擺落去就已經唔識自己跳，咁所以嗰度係比較難啲咯。Yes， 搞掂。咁佢而家一路行咧，代表佢一定冇歪到啦，咁你就可以慢慢鎖落去。點啊？成功啊！去到最尾砌錶當然係好難嘅一件事，咁但係啱啱就係因為知道要做啲乜嘢，咁啲步驟好清晰，同埋又唔係好繁複，即係已經簡化咗俾我哋，咁所以就相對上就容易啲嘅。咁你哋有心水咯，知道中意邊隻啦嘛？係。咁咧就指自己中意嗰隻咯喎，咁啊3、2、1，喂咁啱，咁啊啱啦，非常好，唔使爭，非常好，係。咁進入下一個步驟咧。係啊，裝針夾起支時針啦，睇到靚啲嗰邊，擰啲嗰邊向上，第二邊更擰。咦？咁如果咁樣啱啱好，我咪唔使用呢個添啊？唔係㗎，唔係㗎，唔係㗎，你要壓落。你唔係喎，呢隻錶調翻轉咪跌支針出嚟。你呢部機咧校咗㗎啦，可以直接撳。係啊，呢個可以俾力嘅，因為上面佢哋做咗保護嘅。係。其實係要去到一個有少少向你自己係啦，咁就直翻啦。入去嘅咩程度咧？其實我哋個目標就係個時針越低越好，越平越好，但係同時間掂唔到個錶面。跟住咧，我哋到分針咯，對正12，要扶住，跟住咧就咁樣裝落去啦。所以呢個咧
兩隻手都考晒。你打橫望一望先，睇佢有冇搭落個時針度，或者係水唔水平先。點啊？而家咧之後咧，你出去買其他嘅錶嗰陣時咧，就會開始審人哋啲錶啦。好，咁鎖埋底嗰隻搞。今日體驗完砌錶，覺得好玩，即係會令到你對於呢個工藝會更加識得點樣去欣賞。砌完有咩感覺？好費神，我覺得係啊，每日如果砌一隻錶咧，就已經足夠用晒我嗰一日嘅 energy 咯。我頭先睇你整錶嗰陣時，我覺得你哋都睇到啲 character 上面有少少唔同。我哋有時咧 hold 嗰啲工具咧擺落去嗰陣時咧，我哋會斯文少少。但阿 Jer 相對嚟咧就太斯文。我睇到佢擺咗落去之後咧，佢撳落去咧，撳落去，好撳。係啊，你真係我睇到你好小心咁做呢件事。你砌咗個錶喺度啦，親生仔終於出世啦，攞嚟睇下啦。會係自己一手一腳做出嚟嘅係唔同嘅個感覺，同埋啡色皮帶好襯嘅。最難得嘅就係我哋喺香港呢個地方，然之後砌一個係 Made in 香港嘅一個機手。咁希望呢個香港嘅機械錶業可以。好啊，thank you，多謝多謝你今日，多謝你，thank you。 ，thank you 老闆。